好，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又見面啦，我係 Nora。今一期啦，我哋就唔影全新嘅樓盤俾大家去分享業主嘅二手單位。依家 Nora 所處嘅位置啦，就係珠海橫琴自貿區華發悅府呢個小區入邊啦。早期啦，華發悅府呢個單位咧呢個樓盤啦，售價啦都要去到4萬5嘅一個均價嚇，包括我業主買嗰套單位啦，都唔例外，一樣都係4萬5嘅一個單價攞低嘅。呢一套單位咧，係面積79平方嘅2房2廳1衛嘅一個單位啦。而且華發悅府嘅一個地段啦係非常之筍嘅。喺呢個位置啦，距離橫琴關口啦係3公里左右，揸車5分鐘就可以到橫琴關口啦。而且華發悅府呢一邊嘅一個配套啦都非常之豐富啦。步行啦就可以去到橫琴嘅一個地標啦，天母琴台啦，包括佢望到嘅景觀啦都係望到我哋天母琴台啦，同埋我哋嘅一個天母河嘅，所以非常之靚。而且咧佢配有橫琴最好嘅一個小學紫旗實驗小學呢個學區位，所以佢嘅一個小區佢自己有嘅一個配套都係好好嘅。包括我哋身後提嘅一個兒童樂園啦，大家睇一睇。呢個咧就係悅府嘅華發悅府小區入邊嘅一個內廊啦，非常之靚，而且都做得好舒服。整個小區啦，15棟嘅一個建築啦，每一棟嘅一個樓間佢都非常之大，通風性都做得好好嘅。而且咧華發悅府咧佢係自帶會所嘅嚇，佢嘅會所入邊咧有埋室內嘅一個恆溫泳池啦、健身房啦，同埋兒童遊樂場所啦，係室內嘅。呢個咧都係對於業主去開放嘅，包括啦大家都知道橫琴嘅一個住宅係非常之少嘅，所以咧橫琴呢邊嘅一個出租啦都係非常之搶手嘅，包括喺華發悅府呢個位置啦，佢嘅一個租值市場都非常之高。2房啦可以租到啦5500左右，3房可以租到7500左右。呢啲唔係開歌，係有市場去表達，因為呢個位置咧去到澳門大學啦都係好近嘅，所以呢個位置咧都好多澳門嘅大學生啦，或者喺澳門工作嘅人啦，喺呢邊租翻去住嘅。所以呢邊嘅話，我哋就唔多囉嗦，因為業主啦開價啦285萬去出售2房單位，而且當時買翻嚟4萬5咧係一個毛坯價。業主啦都係已經裝修好啦，準備要將呢套單位以285萬去賣出去，都係血虧咗差唔多成1萬蚊1平方㗎，帶埋精裝修。話不多說，我哋上去睇睇啦。我哋就已經上嚟3座嘅11樓咧，去影翻我哋業主呢個單位。佢係01單位1101嚇。呢個走廊位啦係你屬於一個私人空間，所以呢個01單位咧，佢係比其他單位係擁有呢個獨立嘅一個入戶位置嘅，比較隱私私密度係比較高啲嘅。佢再入翻嚟啦，呢一套咧係79方嘅2房單位啦。佢業主咧當時買翻嚟係毛坯嘅，佢依家咧就係精裝修之後咧擺咗些少嘅家私電器嘅。就係連埋裝修連埋家私電器一齊出售㗎。我哋一齊睇下佢嘅一個戶型間隔啦。首先呢度咧佢就係已經係全部整好晒㗎啦，包括熱水爐佢都係裝好晒嘅。佢係裝喺出邊啦。如果你覺得唔美觀嘅情況下啦，就可以做翻個定制啦、櫃啦去裝飾佢。下方呢度咧佢都係預留咗空間俾你去做翻個櫃嘅。我哋睇埋個廚房位置啦。廚房79方嚟講啦，佢空間係足夠嘅，而且咧都係比較闊啲嘅，同埋咧佢呢度咧有足夠空間去擺到單開門或者雙開門嘅一個雪櫃位置啦。空間係已經預留咗㗎啦。佢全部啦
除咗我哋冇呢個三件套冇呢個爐啦，但係呢個咧佢就已經係裝好一個消毒櫃俾你啦。OK， 咁我哋出嚟睇翻出邊先。咁79方咧，佢嘅客廳同埋餐廳位置咧係夠細闊嘅。OK， 咁如果兩房單位嚟講啦，呢種空間咧係住得好舒服嘅，因為佢個客廳啦同埋餐廳啦，佢唔會話太窄。呢度咧佢就放咗簡單嘅一個餐台位置啦，6人嘅一個餐台位置。OK， 咁包括我哋上邊個吊燈啦，全部都係已經整好晒㗎啦。咁其實啦，佢已經係擺咗好基礎嘅一個家私電器啦。如果係講翻拎包入住嘅話，已經係足夠晒㗎啦。而且咧，全部都係已經裝好晒嘅。咁我哋出嚟啦，呢個客廳啦，佢就係已經做咗一個風窗設計啦。其實景觀都係幾靚嘅，而且咧可以望到我哋些少嘅一個河景啦，同埋我哋一個橫琴嘅一個地標啦，天幕琴台。而且咧，我哋呢個方向咧，佢係朝南向嘅。兩房單位可以做到朝南向俾你，係已經係 OK 嘅，朝向都非常之靚仔。如果係自己住嘅話，呢種朝南向嘅戶型住起嚟係好舒服嘅。咁我哋入嚟睇翻兩間房先。首先我哋廁所咧就已經全部整好晒㗎啦，乾濕分離啦，同埋明窗嘅一個設計。OK， 我哋睇埋廁所呢一邊嘅一個主人房先。主人房啦，佢係擺到2米嘅一個床啦。床架全部都係已經整好晒㗎啦。後期就係買翻床墊啦，或者床上用板就 OK 㗎啦。而且咧景觀都係朝住南向望晒我哋天幕琴台啦，同埋我哋嘅一個河景啦。OK， 睇埋另外一間房，因為佢呢個戶型咧係好靚仔嘅。點解咁講咧？佢兩間房全部都係朝南向㗎。包括呢間細房啦都係一樣嘅。佢兩間房啦比較平均啲嘅。同埋咧呢間細房啦都可以放到1.5米嘅床啊。朝向咧都係朝住南向嘅。所以點解講呢個戶型咧係住起嚟好舒服？因為佢除咗露台咧，即係客廳望晒南向啦。另外兩間房全部都係朝南向嘅。所以呢個單位咧，如果你無論自住都好啦，出租都好啦，即係自己住起嚟又舒服啦，出租咧又有呢個租值喺呢一邊啦。呢個單位啦，佢係冇住過同埋咧都係冇出租過嘅。市場上邊嘅一個租價兩房啦，係可以租到5000蚊一個月嘅，唔係誇大。而且咧市場嘅一個需求量都好大嘅。點解咁講？因為樂府呢個位置咧，佢係位於距離關口都係5分鐘就可以到啦。而且樂府呢個位置啦，佢所在嘅一個學區位啦，係紫旗實驗小學。呢個小學啦係整個橫琴嚟講啦係學校係最好嘅，所以佢教育配套都好豐富。同埋咧佢嘅一個生活配套啦，樓下啦，附近步行啦都可以去到呢個商業體啦，包括我步行就可以去到天幕琴台啦，同埋咧保利國際廣場呢一邊啦，佢樓下全部都係啲商業嚟嘅，所以佢呢邊嘅一個生活配套都非常之豐富，包括佢步行就可以去到公園啦等等，所以呢個位置啦，無論教育配套都好啦，生活配套都好啦，同埋佢嘅一個商業配套都好啦，都非常之齊全嘅，所以包括呢個位置啦，去到澳門大學都係好近嘅，所以呢個位置咧都係好多大學生去租嚟自己住㗎嚇，所以佢呢邊嘅話，業主佢就諗住啦35000嘅一個單價啦，35000嘅一個單價，總價285萬去出售呢個單位，帶埋精裝修嘅，因為業主早期買翻嚟啦，都係要去到43000左右，但係依家咧就係35000嘅一特價。單價蝕咗8000蚊左右，包埋連裝修、家私、電器都要蝕埋俾你，所以佢呢邊嘅話總共咧就係285萬嘅總價，帶埋裝修，連埋全屋嘅家私電器一齊出售嘅。如果有興趣呢個單位嘅朋友咧，可以聯繫我帶你實地睇樓。業主係誠心出售嘅嚇。如果有興趣嘅話就嗱聲聯繫我啦。只有呢一套而且咧佢係滿五
但係現在咧滿意咧就係已經可以免稅啦，所以佢呢個單位啦，你二手買翻嚟咧係冇額外嘅一個稅費係要出嘅。咁啊，直接就係總價285萬就去立低啦，首期啦就係40萬。OK，咁啊，我哋下一期再見，拜拜。